，Ben 哥，今晚有咩好介紹啊？健康菜式，好啊，又有三文魚、開心果同埋呢個三色藜麥。哇，係開心果喎，好開開心心喎，應該啊。好啦，睇先有啲咩？咁我哋咧嘅材料咧就首先咧，我哋有啲三文魚扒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個咧就係急凍嘅，咁但係都可以買啲係即係游水啊！你想揾？游水都冇啦，又可以捉啊！要自己。最緊要洗乾淨，唔使點樣洗，係索乾淨，係索乾啲水，啲血水，索乾佢啊，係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個醃料。咁啊醃料咧，我哋就將佢咧就係搞到佢裏邊有蛋白、有油嘅喎，有生粉，搞到佢都變成一個糊仔咁啦。咁然後我哋將呢一個咧係嘅醃料就掃喺個三文魚嘅表面嗰度。係，我要醃一醃佢啊。係喎，好啲啊！好啲，因為嗱急凍嘅魚咧，佢比較上容易咧出水，同埋咧係容易咧就係即係冇咁靚仔啦。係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將佢個面咧要封得佢好嘅。咁我哋就需要用蛋白啦，同埋呢個粉啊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如果新鮮啲嘅魚咧冇急凍過，就蛋白可以咧。其實落咗都好嘅，但係可以省略。OK，嗱，等佢入味同埋等佢醃咗佢。好，咁啊，等一等佢。跟手咧，我哋過嚟呢一邊咧就煮嗰個咧係我哋嘅即係藜麥嗰個料啦。咁我哋就首先落洋葱碎。好啊，呢度倒晒落去啊。冇錯。好。跟住嚟我哋嘅嗰個香芹。嗱，我咧今次咧我就其實你可以用西芹都得。係。咁但係我覺得用個香芹都幾好啊，個味都唔錯。香芹個味好似犀利過呢個西芹嘅，濃啲。但係問題有個好處喎，香芹咧唔使買咁多啊嘛。西芹你一買要買一棵好大棵啊！食唔晒。冇錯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可以咧烘乾佢之後咧，我可以俾少少嘅油啦，我哋少橄欖油啦。係。橄欖油個好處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嗱唔好即刻落去燒佢，但可以後期落。咁但係橄欖油有個真係好處㗎，就係咧佢嗰個油煙味咧，即係冇咁犀利。係啦，冇話。但係佢低溫喎，你唔可以太高溫煮佢喎。咁你咪而家落咪得咯。如果咧早落就唔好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過嚟呢邊咧，就將嗰個三文魚咧已經 OK 啦嘛，係咪？咁我哋要煎啊嘛，咁我哋可以一滲少少嘅嗰個乾粉落去啦。係。咁等佢咧就將個面咧封一封佢。其實都有蛋白都 OK，不過落埋呢個粉係更加係如虎添翼啊，簡直係啊！係。好啦，魚嚟嘅啫喎。冇錯啦。跟住咧我哋就 OK 喎，你煎佢咧，其實我覺得係會三文魚香啲。攞埋橄欖油嚟煎啊！冇所謂啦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就將個三文魚扒咧係放落去，好啦。個面係咪咁樣會脆啲嘅？梗係加咗粉落去，絕對會脆之外咧，就佢就唔會係即係唔會黐黃，唔會黐黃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將佢落咗去之後咧，啷個油啦，去煎實啲佢先。開頭個火可以開得猛啲咁多，開頭可以猛啲。開頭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就俾我哋嗰個三色藜麥啦。好啊。呢個藜麥幾好喎，倒落去咯喎。好，倒落去，好啦。好㗎，對身體即係一個好好嘅，即係代替嗰個米飯咧，係嘅好嘅。即係健康啲嘛，而家冇錯啦。一個潮流興食。跟住我哋加埋咧就我哋嘅開心果，開心果。個魚使唔使幫你做啲咩？唔使住，等佢煎實咗佢先。開心果。好啦，開心果落去。落咗好開心啊！係啦，咁啊。哇，咁多啊！咁先靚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原來好似食炒飯咁而家喺度，差唔多啦。因為你代替咗個米飯。冇錯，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俾個咩啦？白酒。白酒係呢個。係啦，冇錯啦，白酒放落去咯噃。咁啊放落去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有一個有個香味。係啦，同埋咧會鮮味啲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可以俾少少水落去啦。水。好啦。就去煮個藜麥啦，咁同埋咧就可以咧俾埋我哋嘅魚露落去調味咯噃。因為其實本身嗰個你嗰個藜麥都嗰個味唔係好多嘅啫。冇乜味㗎。即係等於白飯冇乜味，你加啲味俾佢煮。冇錯啦，咁我哋就將佢咧而家咧好慢慢火咧係喺度煮下佢咧，就煮到佢咧係腍啦，大概20分。咁藜麥咧嗰個嘅係要用咧一份水啊，係一份藜麥。浸咗洗咗佢，哇！同埋去煮啦，係咪？好靚喎，靠得住啦，係啦，又好似啲膠魚咁大塊都有啊！咁啊，係啦，咁你大塊可以用一塊啦，如果你細塊用2塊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頭先用呢個醃料咁樣掃落再上粉咧，就唔使太大火，又可以煎到佢好脆噃，係咪？但個藜麥要煮幾耐先至腍咧？其實要成咩㗎？要成呢個25分鐘㗎。哦，所以我哋之前頭先就輕輕煮過下佢先嘅。同埋你浸佢都緊要嘅，浸得透啦。佢會腍啲嘅係咪啊？又唔好浸太耐，唔好浸太耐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將佢咧係煮到佢咧係嗰個收咗水啦，係咪？咁頭先我哋預先煮一啲咁多，咁喺屋企就唔使啦，可以直接落去炒，然後咧就
將佢煮咧就煮到佢咧大概係4-5個字度啦。咁你使唔使不停加水咧？如果我即係冇浸過啊，或者冇煮過之前咁樣？哦，都唔使點解，反而個細煮滾咗之後咧細火咁就 O K 㗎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睇我哋三文魚，呢個 O K 好似幾好咁啦嚇。見得下人啦嚇，但係我煎三文魚我就好多時候咧，我驚佢熟啊嘛，即係你刺身嗰啲梗係可以即刻食啦，但係呢個唔得㗎，要煮熟晒㗎嘛。係冇錯，咁即係煎得耐就會乾啊。哦，煎得耐乾啊，係啊，所以要個時間控制得好好啊。煎得耐乾，咁你唔好煎咁耐。係啊，你咧唔好。多謝你多謝你提議啊！煎得耐乾就唔好煎咁耐咯。係啊，咪最主要你唔好咁猛火啊。係，我唔好猛火。係啊，你太猛火咧就唔得啦。同埋我冇好似你咁落呢啲嘢落去啊，梗係啦，我就咁煎啫嘛。我最多咪落加啲黑胡椒落去。哦，咁啊唔得啦，你一定要好似我咁樣咁專業先靠得住。OK，咁我就將嗰邊咧，其實唔好兩邊煎到佢一齊咁脆晒，煎一面得㗎啦。即係我嗱呢邊咧冇咁脆嘅，嗰邊咧我哋煎脆佢，係咪？煎一邊脆好啦，即係另外一邊唔使煎脆嘅。唔使煎到脆到咁緊要嘅。嗱，你見到個藜麥咧，而家已經索晒水咯噃。係啊，幾好幾好。係啊，咁我哋可以輕輕咧就係炒下佢咧，等佢係乾身翻啲咁多，同埋有少少嘅即係質感咧，咁就完全掂啦。你覺得三文魚配個咩醬嚟食佢最好咧？好多人嗱沙律醬係嘛？仲有啲咩可以啊？大王我知一定落茄汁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佢一定係諗到佢。我發覺近排咧有一隻華沙比醬啊，幾香嘅喎都可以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幾好嗰隻醬，可以試下喎。係啊，好嗱個魚咧，睇得幾靚係咪？嗱已經得㗎啦，嗱個魚，你小心啲會整斷㗎喎。好啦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，啲顏色好啊！一定要煎三文魚煎到咁樣先至係。哇！你碟好大喎。唔係，佢要咩啊？要裝嗰個，咁啊唔夠我膽咁大喎。係 OK 啊呢個嚇。係啊，嗱幾靚係咪？大膽啊你啊！哇！擺靚佢，好靚好靚。嗱呢個三文魚咧咁就。完全即係好完美版啊，係咪？咁啊跟住咧就將呢個藜麥咧就係嗱炒到佢咧係乾身啦、靚晒之後咧，我哋可能唔緊要啦嚇。好啦，你想加啲咩？我想俾你試下味。我試味得，慢慢試，慢慢試，慢慢試味咧係好啦，咁我哋就將佢咧係上碟嘞噃。哇，好靚啊！成個炒飯咁樣啊！同埋呢個好即係一個好健康嘅一個係嘅一個組合嚟咯。好啦，整靚佢。呢個直情係一個 set lunch 嚟喎，呢個 OK 喎，呢個 lunch 啊，係啦，係 set 但係唔好 set 㗎。係啊，你嘅意思係即係唔好冇開心嘅 set 啊嘛，冇錯啦，你加入開心果都不知幾開心啊！哇，好靚！嗱，好啦，呢一個咧就我哋今日咧係一啲都唔 set 嘅，係嗰個係我哋嘅三文魚啦，即係開心果係三色藜麥嘅。哇！呢個咁樣唔好，我哋擺翻筷子落去嚇，靚嚇，咁啊梗係要試味啦嚇。你試之前要話俾大家聽，如果大家想睇翻呢個菜式嘅食譜咧，可以留意 TVB 週刊嘅。好啊，我而家食下先。試咩好啊？我好中意食藜麥㗎。咁啊，你食藜麥，我食魚。好啊。OK。